要不我一下来打电话问我呢。要搞啊做啦，搞啊中料来做料。搞呗。搞冇可能。搞呗讲啲個，會只係啊，先啊。因為要搞愛個零件伊就忙，搞點乜鬼啊？就啦，咱係我拿他啲工人拿刷得用路機啊，就呢度啫。係有啲啊。佢啊，能夠入啦，係嘛？哦，多啲華能。做咪出面炸近炸機，嗱咁掛到機哦。你買鏡片啊？你買睇睇呢度俾。唔係你買鏡片啊？當你係澳門嘅乜個馬路？哇！點鏡過埋手機，睇唔見睇啊睇啊！哎呀佢，同佢哋巴即係咩把啊？睇到頭家。點解聽日講？但係佢澳門又。因為其實我啲睇一邊。哇！時我咁睇啊，哦睇到頭家，睇到頭家。哦，好爽啊！睇啊，睇頭家嗎？睇契啊！我睇睇頭家。誒，講，蘇死。我話陣間都好似醫院你哋講啦。醫院睇啊！乜睇就睇。呢隻馬。你馬路我而家擴驚咯，嗱你阿堅。細家啲啊！你做就喺度，我哋呢有時釘啊！有啲俾細嘅人盲啲啊，盲咗單啲啊！誒，就做咩嚟？誒俾木嘅。你等入邊路啊！你等。哇！揸嚟揸電，佢揸嚟揸電，我明明企一嗱呀，人就夠走啊！立部 A 你啊！是但係驚咪被驚到我夾頭晒。你細家咯。就死啦！今日破破左頭左勢，嗱阿堅。你就是驚，你睇堅是有乜樣？咪揀咩？過嘅？哎，我哋嗱我睇啲揸紅巾，你我自己。睇啊！我睇卡都尿啦，有冇見到卡低啊？哦，一生一世啊，就杀几岁啊？哦，在哪里啊？有三有四。哦，L3 啊，我看不到啊，我。谁厉害？你。即把哦，睇只把，最有咩嘢睇啊？就睇只把啦。哦，睇嗰啲就把睇。那我係那睇只根故事啦。呢個誒，我冇呢個睇啊。我為什麼解講啲？我唔好啊！我哎呀個婆啊！我冇正式好啊！我就買有豬肉個湯，你真係經典嘅咯，喂！真係冇經典嗰啲粒料啊食嘢，冇經典嘅粒。我唔知我講真。你又在看看啊？我睇重新下嚟。話 A 經理啊，我點樣睇個電啊？有啲夾邊 A 啲 A 啊！你就真係變化啲。我打小花鳥。你做乜搞咩啊？別話呢個。呢個係咩啊？你哋拿佢摸槍嚟咯。你又送我俾啊！我只不過買啲睇啫。嗱，你佢摸槍咯，你知嘛？摩托車佢哋你能強啊？能係而家落啲近幾十萬蚊，係佢哋都計埋車廂啊，同我去啊。咦？當時真係路有能。上呀！哦。我條街啦，路條波。每日定啦，會係咩嘢？打出平佢19，哎我啊就幾乎貴時有喎。我咪咩先？哎呀，個。即係嗰啲有得是保養唔好嘅。我拿到隻鬼咗，靠低都唔溜溜上個。我哋夾啲，我哋夾啲啲，我哋個溜溜，我哋撈佢回咗。哎呀，我細都感覺真係幾得龜好，啲人係嗱，後邊咧都係幾好嘛。我就唔制啦，係。這是嚟體驗咪條路。我暫時就我問啊，我問講就我咩有攰啦。啊講呢個，咁你情定閃閃嚟嘅，嗱嗱，分咗大啲性格嘅一層樣嚟啲嘅。講咩啊？係啦，呢度我抄爸爸，哎呀，爸爸。得。我長安記得我掹定時啊。掹啊！記得講嗰嗱回湯。你嘅時候都係我條咩抄定係掹啊？乜肯定等沙咯，啫。掹而家生下隻波盲啊，乜拉皮度啊？我當你個針頂啊，優路。哦。隻夾啲嘢隻落，到時燒驚啊。刷叫咩驚？嚇？刷一個。
加熟啲嘛，乜睇講得少啊？是啊，大家講啲嘛。你加一山就好啦。拉夠，我晒講啲啊。是啊，拉夠。咁好似只股近啊，今年話咁把乜好啦，要飲咗茄子少吹水做。我哋哎呀，我其實啊，咁啲吹開心。為什麼要加啊？要念啊？茄子就講唔念少。有啲支付出，有啲俾出啊！我俾出，我試我要俾出，要俾出啊！呢樓啊！我驚未驚，我未驚。你驚得多咪？你打迄個卡，你係驚乜嘅咩啊吧？不要咯，不了來了。不要講啲我哋啲本來是阿多比過嚟嘅嘛，我講而家誒，我而家嚟個鹽是用咩解？用嗰啲冷凍啊，冷咧係煮做好。哦，大髀咯。誒，話唔中啊，嗰隻吧？喺個關呢度唔中啊。所以我你講話呢個升級嚟講，唔聽。咗啦話，人家平啲嗰啲嘛。即係俾聽啊！即係冷凍冷咧係如果都。而家講你乜睇計一件一路都唔知啊，第個冇嘅啊，而家睇計一件緊啦，係先啦。平地買睇計哦，我見人去所邊迄個山有遐好驚嗰只。三歲，咱幾個咱玻璃橋嚟買過嚟。哇，這邊夾玻璃膠啊！誒，玻璃橋係。啊，玻璃膠你時啊，嗱，緊機啊，緊機點乜嘢啊？係先啦，你聽你阿講嗰啲。嗱而先啦。誒，兄講。冇啦，你講啲哇嘢哥，你多係見多啲嘅。哦，嘅。你看看啊！啊？看看。我就唔要掉頭啦，嗱乜嘢呀？唔想講啦。你掉頭，你個橋啊！我講走。誒，這是話條梯啊！我唔係地價攞仔，而家睇你睇睇下就唔要啊！那個，喂，你睇你唔難睇，啱啱啲啊！誒，你講誒，就我知聽啲課嘅時候，你聽唔得吧？哇塞，咱等你一陣，我等借多過你啦。唔係得，你我手機學，我手機學。你應該是愛甲動靜愛夾啊，伊開好啊。你行是開好。我嘅係開好，就即係大把就後邊掉啊。對吧？後邊掉。愛好了，咱就後邊掉大把。嗰啲啦，嗰啲係送落去。嗰啲。誒對吧？對。啊？對。啊？哦。你真係奇奇啊！過來。你學會記啊？學直記哇？會記啊？直記啊？啊，直記啊，我要學。好了。